呢度咧係啲鴿子嘅聚居地，我見到咧。呢度反而咧冇咁受歡迎啊，但係嗰度咧頭先咧係遍佈晒成塊嘢嘅。不過因為我近距離嗰度觀察咧，佢哋就成班友都聚集晒喺嗰度。我睇下呢塊草叢有咩咁特別咧？係咪？一定係好多嘢俾佢哋食啊，所以佢哋喺嗰度揾食。哇！你哋知啊，即係我覺得其實你哋咧喺度鬥辯論，其實都有少少多餘嘅。即係老實講啊，如果我係總統或者係主席啊，你哋估下我會信邊個啊？嗱，你哋知唔知邊個係 Richard Dawkins 啊？Richard Dawkins 咧，佢係一個科學家嚟㗎。佢對生物學咧即係生物學界係有好大貢獻㗎嘛。佢係 popular science writer 嚟㗎嘛，係咪？佢係專門寫咩 The God Delusion 啊，即係佢係專門寫埋晒啲嘢咧，係好明顯係犯眾憎㗎啦。即係佢好討厭宗教靈性嗰啲嘢啊嘛。之前仲話揾佢做咩陰陽眼測試，即係唔係陰陽眼，即係第六感測試嗰啲啦。佢話我一啲嘢都 feel 唔到喎。咁啲人咪就係話佢係 disabled 㗎咯，因為佢冇即係好似人有五官咁樣，即係佢哋認為其實我都覺得係㗎，即係人係天生係有第六感㗎嘛。佢就係冇咗嗰個第六感。咁你話咁樣算唔算係 disabled 啊？係咪先？即係某程度上，即係好似話你個鼻塞到係真係完全塞晒，又唞唔到氣啦，又聞唔到嘢嘅。咁其實老實講，係咪都算係 disabled 咧？係咪先？即係你冇咗一個感官啊嘛，係咪先？但係咧，即係講真嗰句，如果係講辯才嘅話咧，你講辯才啊，無論係寫定係講咧，Richard Dawkins 咧，分分鐘可以打低晒我哋呢度每一個宗教人士。嗰啲宗教靈性人士咧係有理說不清嘅，即係就算係真係睇到有啲咩異象啊，睇到有啲咩有啲咩特殊感覺嗰啲嘢咧，講出嚟咧，Richard Dawkins 同埋其信眾咧，和其信眾咧，只會嘲笑我哋嘅啫，即係有理說不清嘅。所以你如果係向嗰方面發展咧，其實我都勸 NG 你都係收聲咧，因為你再係咁講落去咧，你再係咁講落去咧，激動埋 Richard Dawkins 嗰班友咧，你根本冇得同佢打唔贏嘅，知唔知啊 ？Richard Dawkins 啊，如果純粹你想 specialize in 辯才嘅話咧，specialize in 辯才，你睇班溝，俾佢行先啦嚇，呢隻好似佢俾我嘅感覺咧，好似算啦，係費事講啦，講多錯多。我同你哋講啦，即係咧NG 你小心啲惹咗啲無神論嗰啲嘢，知唔知啊？即係尤其係 NG 嗰啲咧，因為無神論而家嗰啲人咧，即係科技越嚟越發達咧，其實無神論嗰啲人係越嚟越多論點可以。即係揸喺手嗰度咧，佢哋話無神論啊嘛，係咪先？無神論同埋伊斯蘭，無神論同伊斯蘭呢兩個勢力咧，其實我一早已經預言咗㗎啦，將會係世界最大嘅勢力，真係㗎。基督教咧，其實咧要準備沒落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基督教啊，即係我嘅意思係話人數會減少，即係會冇咁 popular。基督教呢樣嘢係上天注定噶嘛，即係因為聖經係咁講噶嘛，聖經話係噶嘛，基督教係會萎縮噶嘛，係咪先？臨尾嘅時候係冇人會信噶，臨尾嘅時候咧冇人會信噶，知唔知啊？所以我哋話啦，好少人信咯，真係好少人信。其實而家已經差唔多去到末世噶啦，嗰啲你以為基督教好大咧，其實佢唔大嘅。佢得個樣嘅啫，佢已經係外強中乾，佢裏邊係冇噶啦，佢裏邊即係你諗下，是但你揾個新世紀嘅人咧，新世紀佢都打唔過，知唔知啊？
而家基督徒係連新世紀嗰啲都打唔贏㗎，真係㗎，人哋新世紀都好過佢哋嘅，真係真係唔係講笑咩？新世紀啦，新世紀喎，你諗下，即係新世紀係點啊？係差唔多可以話係最冇根基嘅宗教，知唔知啊？都唔知佢係咪宗教添啊！最冇根基嘅宗教，最冇歷史、最冇根基嘅宗教，都可以打低基督教，尤其係新教嗰啲咧。即係而家新教點算好咧？即係新教而家又分開咗啦，嗰啲咩聖公會啊、公理會啊嗰啲，唔係公理會都唔算大嘅，即係聖公會啦，可以咁講。聖公會已經算係夠老㗎啦，即係佢照理上應該夠稱㗎嘛，夠老。聖公會都還好啲係咪？但係你話其他新教嗰啲教派咧，係即係尤其嗰咩，就算係五旬節會都係五旬節會，而家都慘㗎啦，而家都即係話五旬節會而家靠乜嘢啫？係咪先？五旬節會咧，五旬節會而家係靠靈恩㗎啫嘛，佢要靠屬靈恩賜，佢要靠神蹟先至可以繼續存活落去嘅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而家，所以你見到嗰陣時候咧，喂，點解行咁近你都唔走啊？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即係我想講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嘅咧就係已經唔記得咗講咩，知唔知？等我熄咗佢諗下先。